咁呢個影片咧就係教點樣去 check items 嘅。咁我哋自己公司有一個system 咧，就係可以 check 我哋 EasyWare 上面物品嘅內容嘅。咁首先咧就開你瀏覽器啦，然後就輸入呢一個 system 嘅網址，咁就會係以下呢個網址嘅。係啦。咁咧入到去就會見到一個登入嘅畫面啦。咁輸入翻要登入嘅畫面。咁呢一個登入嗰個帳號咧係要我哋公司自己幫當事人係開嘅，所以就係唔可以有任何嘅申請嘅。咁我輸入咗之後，我撳 login 啦。咁入到去啦，呢個版面咁我簡單講講先啦。咁咧上面嗰度咧就係一個 checklist。咁 checklist 咧就係一啲等待去檢測嘅物品。咁你見到撳咗落去咧就會係綠色嘅啲字，咁下面就會有晒所有嘅 items 啦。咁 create time 就係嗰件物品上載嘅時間啦，item names 就係嗰件物品名稱。然後咧隔離呢個 fail list 咧就係將會被揀為唔合格嘅物品咧就會跌入去個 list 嘅。而隔離嘅 report 咧就係用嚟可以出翻相關嘅 report。咁入邊就可以睇到究竟當中每個代理佢哋嘅物品有幾多件係合格啦、唔合格，佢上咗幾多件啦，同埋有幾多件係我哋公司仲未去檢測嘅。咁而右邊咧就係有一個 agent list。咁只要你撳入去嘅話咧，就會見到呢啲就係全部係我哋公司嘅 agent 嚟嘅。咁只要揀翻你想檢測嘅 agent 咧，就可以 check 㗎啦。譬如好簡單。咁我揀 HKCNC 做一個示範先。咁佢橙色4咧，即係代表佢有4件物品係未檢測嘅。咁你撳咗去嘅話咧，其實進入咗嗰個 agent 佢上載咗物品嘅版面㗎啦。咁其實如果你想知道係咪屬於嗰個 agent 咧，都可以望望個網址嘅。咁你見到係呢個 agent 嘅 agent code，咁就代表啱㗎啦。而佢又入咗去 checklist。咁好簡單，你可以按翻你想檢測嘅日子去選擇翻件物品。如果冇乜特別嘅話，你可以由第一件撳入去。咁第一件撳入去咧，就係佢放咗上 EasyWare 嘅物品啦。咁我哋喺檢測嘅過程咧，我哋會睇幾樣嘢嘅。首先，究竟啱唔啱 category 啦，物品嘅名稱同相片係符唔符合啦，名稱會唔會太過籠統啦。咁即係如果佢擺件婚紗上去就寫婚紗出租，咁而冇講明嗰件婚紗係點啊，咁呢啲我哋就唔會接受嘅。咁然後相片啦，究竟清唔清晰啦，同埋會唔會有一啲其他第三方平台嘅水印啦，例如58同城啊、eBay 啊、淘寶啊等等呢啲。咁之後就係內容啦，內容咧我哋就需要一啲合理嘅內容啦，都係形容翻件物品嘅。咁而右邊咧就係嗰件物品嘅 information 啦。咁價錢究竟佢個係咪符合翻嗰個地方嘅貨幣啦、聯絡人等等資料嗰啲係咪合理啦？咁如果睇過以上嘅嘢都覺得 OK 嘅話，冇問題嘅話咧，其實呢件物品就係合格㗎啦。咁我哋就可以揀呢一個符號，呢個符號綠色嘅 tick 咧就代表嗰件物品係合格。咁我哋只要撳咗一下之後咧，嗰件物品其實就已經檢測完㗎啦。而畫面亦會自己自動跳去另一件物品。咁第二件物品啦，同樣都係用頭先嘅方法去做檢測。咁剔睇過冇問題就可以剔啦。咁如果繼續佢就系統就會將所有嘅物品逐件逐件咁樣去
喺你面前出現嘅。如果你發覺有唔肯定嘅物品，你都可以撳 Next 呢個掣，咁佢就會可以跳過嘅。咁如果發現佢係唔合格嘅話咧，我哋就要直接撳交叉呢個紅色嘅掣。咁交叉咗之後咧，佢就呢件物品喺易租站 eCMS 上面咧就會 disable 噶啦，就唔會睇到噶啦。然後最尾合格，咁我哋要剔翻啦。咁因為咧，呢個 agent 得4件物品嘅啫，而我哋檢測完之後咧，佢就會自動跳翻去系統上面嘅 checklist，咁你就可以再重新選擇其他嘅 agent 去檢測㗎啦。咁但係如果你發現你喺檢測嘅途中想去再檢測其他嘅 agent 喎，咁其實你咧嘅做法咧好簡單嘅啫。咁去翻頭先檢測嘅畫面啦。咁如果你有啲咩事想停止去檢測嘅 agent 咧，咁你可以撳呢度有間屋，呢個屋咧就係空掣，咁撳落去咧都可以去翻頭先系統裡面嗰個主頁嘅。咁成個檢測過程其實就係咁樣啦。咁 report 呢一個咧就係 for 檢測人員去出一個 report 睇翻當時嗰件物品嘅情況。咁其實只要撳 report，然後輸入翻想檢測嗰個範圍咧就 OK 㗎啦。咁留意咧格式一定要係年份4位啦，然後月份2位啦，同埋日子2位數嘅。咁只要輸入翻相關咧就可以㗎啦，日子。咁再撳 OK。咁系統就會自動出一個清單出嚟，你就會見到我哋按咗分類嘅 agent 嘅審批結果㗎啦。咁因為 report 咧都會需要連入去系統啲資料撈翻出嚟嘅，所以都會比較耐一耐，咁可能要等一等。咁可能有時會出現個錯誤嘅，咁可能可以重新整理啦。如果重新咗整理好多次都唔得，咁可以問一問我哋嘅技術人員啦。咁因為今次可能網絡問題比較慢啦，咁所以今次我就唔顯示出嚟啦。